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下，我點樣幫人哋減重啦、健康啦咁樣嘅，同埋我嘅理念係啲乜嘢嘅。咁首先，介紹自己先啦，我係 Lydia 啦。咁我係透過咧15年前認識我嘅教練咧，2個月減咗13磅啦。就算咧我上年懷孕啦、生 BB 啦，咁我都係 keep 住咧用呢一個營養餐咧，已經15年㗎啦。咁我今日咧就講下我點樣利用呢個我嘅理念係點樣啦，嚟幫啲朋友仔咧健康同埋咧甚至係減重嘅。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均衡營養啦。咁其實均衡營養係好緊要嘅。如果我哋嘅均衡營養好咗嘅話咧，我哋嘅細胞咧自然都會靚啲嘅。咁我哋嘅優質均衡營養咧就係包括呢334啦。咁334係即係點解咧？334咧係即係30% 係脂肪，係好嘅脂肪。另外咧就係30%蛋白質係啦。咁蛋白質咧對我哋嘅營養咧都係好緊要嘅。咁另外咧40%咧就係碳水化合物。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唔係淨止係要食我哋嘅康普萊嘅產品啦。其實咧我哋平時嘅食嘅嘢咧都係好緊要嘅。所以點解我唔係淨係賣產品俾人？其實咧賣產品俾人咧係一定唔會令到你瘦嘅，而係咧係經過我每日嘅貼身跟進啦，睇下你每日食啲咩啦，幫你咧計算你嘅 magic number 啦、新陳代謝率啦、作息時間啦、飲水啦，同埋你平時食啲乜嘢、幾耐食一次，咁咧呢啲都係所有嘢咧都係關乎你嘅健康啦，同埋點樣可以甚至係減重或者係更加難嘅增重嘅。咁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產品理念啦，同埋咧我嘅會員可以得到乜嘢嘅支援啦，係啦。咁我哋嘅支援系統咧就係有我哋嘅營養啦，係啦，同埋我哋個人教練啦，即係我嘅因為我都不斷喺度學習緊營養啦，同埋點樣可以每一日喺我嘅營養店裏邊咧係幫社區咧點樣可以更加健康嘅。咁另外咧就係教育啦，係啦，所以咧其實我所有嘅會員咧，佢哋都好中意聽我俾佢哋嘅一啲健康嘅知識啦。咁透過不斷嘅學習啦、個人成長啦，咁令到咧佢哋每一日咧都會知道點樣可以為自己選擇得更好嘅。咁另外咧就係社區支援啦，同埋向上嘅運動啦。咁社區支援都好緊要，所以我哋點解會有一個嘅唔同嘅 WhatsApp group 咧？就係咁解，可以令大家咧更加容易去討論啦，同埋識得更加多點樣去幫助我哋自己，甚至我哋屋企人或者我哋嘅朋友嘅。我哋嘅減重理念啦，咁減重咧其實有3個唔同嘅減重嘅情況嘅，係啦。第一個咧就係脂肪肥，脂肪肥你可以見到咧個落磅係會落得慢啲啦，係啦。咁咧而水腫肥咧係落得快啲嘅。第3樣咧就係體弱啦。身體如果係好弱嘅話咧，我哋呢一個餐咧係會幫佢先令到你個身體好咗先，跟住復原咗啦，先至係慢慢減磅嘅。所以你要睇下咧，你啱啱減磅嘅時候咧係點樣啦？我自己為例啦，我係水腫肥嘅，係啦，因為咧我成日咧都係節食啦，營養唔夠啦，咁同埋飲水唔夠啦，所以我個水腫情況咧係都好嚴重嘅。咁所以我自己咧就係落得快。好啦，咁另外咧，康普萊就係有3大科技嘅。邊3大科技咧？第一咧就係中國嘅草本學啦。因為其實咧，你見到嘅所有叫做健康片啦，同埋粉狀啦，我哋全部咧都係用草本嚟製成嘅，完全冇肉類嘅成分啦，同埋冇化學嘅成分嘅。咁所以咧，我哋所有嘅產品咧都係經由食物入口嘅。咁所以大家咧可以安心使用。就算咧有啲朋友食齋嘅話咧，都係可以食我哋嘅產品嘅。咁我哋嘅產品咧，雖然係一粒粒，但咧佢係有西方嘅營養學喺裏邊啦。咁因為咧，我哋都係透過頭先我哋所講嘅334啦，所以咧，我哋全部嘅產品咧都係營養嚟嘅。咁另外第3啦就係太空科技學啦，就係因為咧，其實我哋嘅產品咧全部都係用好高嘅質素嚟提煉出嚟嘅，所以嗰個營養成分咧係好高嘅。因為佢哋係粒狀啦，所以咧你都好容易消化，咁所以大家可以安心使用。我哋而家咧講下4大致肥嘅原因。咁第一咧就係食得過量啦，係啦。咁我都會提供一啲方法俾大家咧，同埋咧最終咧我會幫佢哋 set 一個餐單嘅。咁咧第2咧就係遺傳性啦。咁遺傳性咧好多朋友仔都覺得啊，我成家都係肥，咁所以我係肥咁樣啦。咁其實唔係嘅。咁有80%咧都係根據我哋後天咧嘅飲食習慣啦、作息時間啦、其他嘅習慣而嚟嘅。咁所以咧呢啲都係可以改善嘅。咁第3咧就係藥物性啦。另外咧有啲朋友仔長期要食一啲藥物咧。都會令到佢哋致肥嘅，係啦。咁第4咧就係體弱，體弱咧其實即係新陳代謝好慢啦。有啲朋友仔咧知道咧自己就算係可能行山啊、做運動啊，都好少出汗啊，又或者咧總括嚟講都係覺得自己好攰啦。咁呢個都係新陳代謝慢。咁其實咧呢啲都係有方法咧去令到大家有好大嘅改善嘅。我哋咧如果使用我哋嘅產品嘅時候咧，有5個排毒嘅方法嘅。
咁邊5個排毒方法咧？第一個咧就係小便啦，係啦，所以咧我哋啱啱食我哋嘅產品嘅時候咧，都會覺得小便嘅頻率多咗啦，係呢個咧都唔需要擔心嘅。咁另外咧，小便嘅顏色會可能唔同啦，咁呢個都唔需要擔心嘅，係啦。咁咧第二咧就係大便啦，係啦，咁大便咧亦都可能會覺得自己暢通咗啦，會有唔同味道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呢個都會係比你平時咧頻密咗嘅。第三咧就係出汗啦，其實咧出汗咧其實都係其中一個排毒嘅方法，係啦。第四咧就係我哋嘅皮膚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使用咗我哋產品超過3個月嘅朋友仔咧，佢都會發現咧皮膚係會白咗啦，係啦，同埋咧係佢啲斑係少咗嘅。咁所以我咧就成日都會去鼓勵我嘅朋友仔咧，佢哋去首先同自己影咗好多 close up 先，係因為平時都好少影 close up 噶嘛，係咪？好啦，咁第5咧就係睇氣啦，係啦。咁睇氣其實係就係口氣啦，同埋放屁嘅，係啦。咁呢兩樣咧，其實如果身體裏邊係有好多毒素嘅朋友仔咧，係更加會多咗呢件事發生嘅，尤其是啲酸性體質嘅朋友，咁所以大家咧都可以留意下嘅。好啦，我而家講下咧5個減磅失敗嘅原因，咁睇下你咧又會唔會中咗你咯？咁咧第一咧就係冇遵守到康寶萊嗰個嘅減重方法嚟去食啦，嚟去使用產品啦。咁咧用產品咧淨係代替其中嘅一餐係啦。咁其實咧我哋減重咧係有康寶萊嘅減重方法嘅，咁可以睇翻呢一張啦，呢一個 chart 啦，係啦。咁咧如果係減重嘅朋友仔咧，最好咧每一日係有2餐，至少2餐咧係使用康寶萊嘅奶粉啦，係啦。咁第二個失敗嘅原因咧就係進食正餐嘅時候過量啦。咁第三咧就係一啲體弱啦、長期使用藥物啦，同埋一啲過往使用過減肥藥嘅朋友仔，係啦。咁呢啲咧都會令到我哋需要減重嘅時間咧係會耐啲嘅。咁第四咧就係飲水太少啦。咁喺我做每一次嘅健康評估嘅時候咧，我都會同大家咧分享下，大家究竟係應該飲幾多水啦，叫足夠啦，同埋減重嘅話要飲幾多水嘅，係啦。咁第5咧就係便秘啦。雖然咧即係百病皆因腸胃起啊，咁所以咧我哋首先就算減重咧，我哋都要首先腸胃搞好先，係啦。咁而如果大家係本身已經有便秘嘅話咧，咁對於你減重咧都會係慢啲嘅，係。好啦，咁其實咧，我都好中意講呢個46種唔同嘅必要嘅營養嘅。以蛋白質為例啦，我哋咧其實有啲蛋白質咧係我哋需要食落肚嘅，係啦，有啲咧係我哋身體自己製造嘅。如果我哋根本每一日都唔能夠將我哋足夠食嘅蛋白質食落肚嘅話咧，咁其實咧係對於我哋嘅身體咧唔會話即刻造成影響，但係咧係會對我哋嘅健康咧一日一日咁樣造成影響嘅。咁所以咧，其實每一樣而家你見到嘅營養素，都唔可以缺少咗一樣嘅，係啦，所謂缺一不可就係呢個意思。而呢一啲營養素咧，我哋每一日咧都要必須維持喺一定嘅量以上，個量咧先可以維持到我哋嘅健康嘅。如果唔係咧，呢一個46種嘅營養素嘅網咧，好似逐步逐步咁樣咧就散開，咁就形成咗我哋會有一啲疾病啊，又或者係亞健康。所以咧，點解我會咁重視每一餐咧？我哋都需要有足夠嘅營養去維持我哋嘅生命之外咧，令到我哋嘅細胞咧都係更加健康嘅。咁首先咧，康寶萊嘅減重理念咧，就係我哋吸收低嘅卡路里啦，係啦，降低吸收我哋嘅卡路里啦。因為咧，我哋每杯嘅 shake 咧只係120嘅卡路里，同埋咧，我哋已經可以攝取到咁多唔同嘅全面嘅營養吸收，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保持我哋嘅均衡營養。咁所以咧一杯 shake 咧又可以好快咁樣準備啦，同埋任何時間咧都可以準備，我覺得真係好方便嘅，係啦。咁有3大唔同嘅特點啦，我哋嘅減重理念。第一咧就係先清洗，係啦。咁其實咧喺我哋嘅小腸裏邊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小腸絨毛啦。啲小腸絨毛咧好似我哋嘅手指咁樣，咁咧佢哋可以係好靈活咁樣活動嘅。每一個小腸絨毛咧，其實佢如果將佢嘅面積攤平嘅話咧，我哋每人嘅小腸絨毛嘅面積咧係好似一個tennis 嘅球場，係一個網球場咁大嘅，係啦。咁你諗下，如果我哋每一日食嘅嘢，可能係啲污染嘅食物啦，high processing food 啦，即係一啲製過嘅食物啦，例如 ham 啦、香腸啦，哇好多啦，餅乾啦，啲 pre-package 嘅一啲食物啦，其實咧都會令到咧我哋嘅小腸絨毛咧係會有折斷啦，同埋咧
之間咧有好多唔同嘅污糟嘅嘢嘅，係啦，咁呢啲咧就會令到我哋嘅小腸絨毛咧唔能夠正常咁樣吸收唔同嘅營養。係啦，咁所以而家咧啲人就話啊，我哋嘅食物其實裏邊好多營養啊，我太多營養啦，所以我咁肥啊。其實係唔會嘅，係啦，係因為咧我哋啲小腸絨毛咧唔能夠好好咁樣吸收好嘅營養咧，所以我哋首先要進行清洗先，係啦。咁如果我哋通常咧每一個人咧，就算即係咩都唔做，就咁樣清洗呢個小腸絨毛嘅話咧，起碼咧都會跌3 kg 至5 kg 噶啦。點解我哋咁有信心咧？我哋個營養餐可以幫到人哋減起碼3 至5 kg 咧？我哋嘅宿便咧，其實都已經差唔多有咁多。咁第二咧就係改善吸收啦，係啦。其實有幾樣嘢啦，係啦。首先由我哋咀嚼食物啦，係啦。我哋每一次食嘢嘅時候咧，最好咧就慢啲啦，冇咁快啦，只有20下啦，係啦。咁之後咧，去到我哋嘅胃部嘅時候咧，好多人都會有胃唔舒服啦，係啦，或者係胃酸啊，係好多唔同嘅狀況，係去到我哋嘅小腸，又要小腸絨毛咧，又要健康啦，跟住去到我哋大腸啦，係啦，同埋我哋最好冇便秘啦，係啦，呢幾樣嘢都令到我哋嘅改善我哋嘅吸收嘅話咧，就可以去到下一步啦，就係我哋嘅細胞更新啦。咁其實我哋嘅細胞咧，我哋人體裏邊咧有60兆至到100兆嘅細胞啦。我哋咧每個內臟咧，其實都有唔同嘅細胞更新嘅cycle 嘅，係啦。咁有啲咧就係幾日就更新一次啦，有啲20年先會更新一次嘅。咁所以點解我哋會做好我哋嘅營養，我哋做好我哋嘅均衡營養，就係令到我哋減完之後，我哋嘅細胞咧都會記得啊，我哋係一個好嘅細胞，係一個靚嘅細胞，咁而繼續咁樣去更新落去嘅。所以點解我哋叫做細胞更新計劃就係咁解啦。